Uncle G 咁犀利，你啲又係一個特殊醫學用途嘅配方食品嚟㗎喎。係啊，嗱呢4支咧主要咧就係唔落鑊煮嘅，就係飲嘅，因為佢個效果係最強嘅。係啦，咁嗱呢個咧就係補肝控糖啦，主要就針對代謝方面啦，例如你話糖尿啊、脂肪肝啊、咁樣就要呢支咧就普通人啊，日常想保健啊、代謝，咁佢就夜晚飲嘅。係啦，呢支係唯一支係要夜晚飲嘅。係啦，譬如我啦，呢啲普通人嘅冇乜特別大嘅疾病嘅，咁就飲呢一個。而更加適合一啲咧，譬如糖尿啦、三高、膽固醇嘅朋友，總之係健康嘅朋友，就係飲呢一個代謝夜晚飲嘅。係。咁如果我想身體好啲喎，咁我點配合點飲咧？就飲10 ml，佢入邊有個杯仔俾你嘅，一套就有2支。咁另外我哋另外嗰3支就係日頭，咁當然唔係叫你一日飲3支，大佬搞唔掂喎 ，OK？ 係啦，咁你配合翻你自己正常需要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第2支係啲乜嘢嚟㗎？第2支咧就係嗱呢個咧就心血管嘅。心血管。咁就好清楚啦，個圖都見到咧，叫做心臟。有心仔喺度。如果你話你因為個配方有啲唔同嘅，咁咧對，即係譬如如果你話嗰個心臟啱啱做完支架手術啊、通波仔啊，或者個心有啲梗係有陣時突然間一下半下抽一抽嘅話咧，個心唔夠力啊，咁樣咁呢個咧就要呢個啦。或者醫生 check 咗你嘅心嘅一啲嘅指數唔係咁好嘅，咁都係揀呢一個。冇錯啦，又或者佢已經你食緊啲薄血丸啊嗰啲咧，咁你就要食呢隻啦。OK， 如果我食緊啲肝腎問題啊、膽固醇啊、三高啊，我就飲呢一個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心嘅問題食緊心嘅藥嘅就係呢一個啦。係啦。因為我食緊藥可唔可以食啊？冇問題。可以啊，大佬，你食緊藥你都要食油嘅，大佬，你煮飯都有油係咪先？尤其是而家嗰個食品嗰個金字塔，而家就調轉咗，叫你食多啲好油。好油嚇！我哋呢一個咧係素嘅朋友仔都啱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植物油嚟嘅，2、4、6、7個唔同嘅植物配方喺入邊嘅。OK， 咁我哋最後呢一支。第3支咧就係補腦益智嘅。咁第3支補腦益智咧就尤其是啱一啲咧，就係可能你覺得成日呢排咧好似個腦霧啊，又或者精神唔好啊，又或者係壓力大啊、攰啊，咁呢個咧就係營養師叫我哋調配出嚟嘅。佢因為佢主要就針對嗰啲中環嗰啲做會計啊、做股票啊、啲律師啊嗰啲咧，就係佢個腦要好大轉數嗰啲人。揸車其實都啱啊。唔知啊，咁或者係咯。讀書咧，讀書肯定係添咯。新學子咧。係啊，甚至乎有啲小朋友嗰啲話嗰啲過動症啊，嗰啲都啱啊呢個。係啊，專注力嗰啲啊，嗰啲咩？咁好係啊，啱啊，呢個就補腦呢個咯。係冇錯。好，咁最後呢一個咧？最後呢個咧啱女士啦。嗱呢個咧就係 NHK 電視台，佢就而家香港開電視77台有得播《智醒健康操》第1集，就講Omega-3嘅9油，就主要佢嘅針對性咧就係關於係又健康啦，同埋美，即係對皮膚好好嘅，同埋因為有時女士啲 M 痛啊、更年期啊啲咧就要飲呢支啦。咁我簡單 conclusion 一下啦，普羅大眾嘅市民啦，關心身體健康嘅，想嘗試飲油嚟做一個身體嘅一個平衡啦，一個療法嘅話咧，咁可以揀呢一個，每晚咧飲10 ml 一個小杯仔，入邊已經附送咗俾你㗎啦。膽固醇啊、糖尿問題嘅朋友仔更加要適合呢一支。咁另外，如果係一個心臟問題，可能食緊心臟藥啊，或者有時可能話比較屋企人有心血管嘅一啲遺傳病啊，比較擔心一啲啊，換完心臟支架、做完心臟手術啦等等嘅，咁你就可以揀第2支。咁如果係話一啲精神緊張、壓力好大啊、抑鬱症啊、多動症啊等等嘅朋友仔瞓唔着啊、焦慮啊，咁就可以揀第3支。咁如果你話我哋女士們一啲嘅更年期啊，或者我哋皮膚嘅問題，我哋可以揀第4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貨飲嘅系列，就唔係貨煮嘅，唔落鑊嘅。但係你加落熱食係冇問題嘅。譬如我想加落個湯度啊，想加落沙律度啊，加落個粥度啊，都絕對冇問題，仲好食好香添啊！係啊，OK。